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翻嚟我哋每個禮拜一集嘅命理節目，原汁原味啊！今日咧都係仲有我仲文啦，仲有阿 Kelvin 師傅啦。咁係，大家啊，好。陳博係啊，咁啊同 Kelvin 師傅同大家打個招呼啊，係啦。咁阿陳博咧今日咧佢又唔得閒啦，因為咧佢有啲事忙，咁啊變咗得翻我哋兩個咧就做翻個清談節目啦。咁好啦，我哋今日咧，咁呢兩日咧，你都收到好多即係新聞啊，喺成個兩岸時事，你會睇到咧一個好得意嘅，即係一個人咧就俾人定罪啦。咁嗰個係柯文哲。咁柯文哲係邊個嚟嘅咧？咁喺呢10年咧，咁大家其實都成日聽到佢嘅名，因為當其時佢大概14年嘅時候咧，佢當選呢個台北市嘅市長。咁一路咧，咁啊，即係一路乘住呢個位啦，咁啊，去到直情創立咗自己嘅政黨啦，民眾黨，即係唔係進步嘅進啦，係民眾嘅眾啦。咁同埋啦，咁啊一路咧玩到係我而家咧係代表台灣嘅第三勢力啊，咁啊，即係有別於國民黨同埋民進黨嘅第三個陣營。咁一直咧都係風高，即係風口浪尖嘅人物啦。咁一路去到最近啦，咁關於啲咩事，點解突然間會咁多人揾到佢咧？因為佢涉嫌咧係捲入一單即係懷疑貪污嘅案件。咁啊，事源就係講話啊，當其時咧喺即係台灣都好多都市更新噶嘛，唔淨係好似香港咁啊。香港一定有啦，咁啊市建局啦。咁台灣嘅所有嘅呢啲更新項目咧，咁由市政府拍板噶嘛。咁當其時佢捲入咗一單咧，就係慶京案。咁啊，依間公司咧，當其時咧係希望招標去重新去做一個商場類型嘅項目啦。咁要求咧市政府咧就俾一個優惠嘅容積比俾佢。大家知唔知即係起樓之容積比啦？即係一棟樓可以起幾多？咁當其時俾咗個 percentage 嘅。咁咧，咁政府咧即係監察院啊，或者台灣嘅其他部門咧就認為佢咧係咁樣係圖利財團。之後咧就揾咗好多有趣嘅證據出嚟咧，就指控佢咧係貪污。所以咧而家咧就大家睇到啦。咁點解突然間爆啊？因為當其時咧佢大概呢幾日咧就做咗一個叫做審判啦。咁一審咧就判咗佢17年。哇，17年啊！即係其實阿 Kelvin 師傅如果一諗到突然間你要坐17年監，咁有啲咩感覺啊？咁可能喺個腦裏邊覺得話，即係心存僥倖嘅，好過黎智英嘅。黎智英坐20年啦。咁都係嘅，咁都係嘅。咁但係嗱，其實咧喺台灣咧呢啲咁嘅判案咧，一審咧，其實大家可以睇住先嘅，因為咧台灣嘅司法嘅流程咧好長嘅。咁一審17年咧，咁可能二審就無罪，三審就終身嘅。所以咧嗱，即係大家可以睇定啲。因為好多人話掂啦，咁樣今次佢用唔死，咁即係有好多憎佢噶嘛。雖然我唔知點解咁憎佢啦，咁但係即係你見到佢而家一刻判咗案，咁唔代表佢係真係一定坐足17年嘅。咁好似即係有好多好特別嘅變數嘅台灣，所以咧即係我哋都好會繼續留意個時事啦。咁但係咧我哋即係節目啦，都係嗰句啦，我哋唔係淨係講時事噶嘛，就係講下喂，究竟柯文哲呢一個人點樣由一個好高級嘅醫生啊？因為佢當其時喺做呢個政治人物閃亮嘅政治人物之前咧，佢喺台，即係因為佢台大嘅醫科畢業噶嘛，咁亦都係做過好即係醫院嘅駐診醫生嘅，咁係一個好高嘅職位嚟嘅。咁究竟佢點樣由呢個即係由命理角度出發，點樣去一步一步成為一個市長，再成為一個總統候選人，然之後再成為階下囚咧？咁我哋今日咧就可以請阿 Kelvin 師傅由八字個方向分析一下先，好嘛？好，咁我哋就即係純粹當玄學咁講下啦。即係可能大家記得之前香港有單蔡天鳳案，咁啊蔡天鳳案咧，咁嗰年就係喺呢個癸卯年發生噶嘛。咁啊有啲師傅咧，有位師傅啦嚇，咁就話咧蔡天鳳咧個鳳字係雞嚟嘅。咁然後咧就話喂，佢犯太歲係啦，咁所以佢叫蔡天鳳，所以咧嗰年咧就自然會死於非命。咁啊，我哋如果用翻相同嘅邏輯咁講，咁因為今年丙午流年，丙午太歲邊個啊？
就係好似而家呢幅圖上面顯現出嚟啦，就係叫文捷大將軍啊，所以你見阿柯文哲就好開心喺前面影張相嘅，係啦。咁因為佢今年係丙，我哋今年係2026年又係丙午年啦嘛，咁即係柯文哲犯太歲係嘛，即係佢即係你當係好簡單啦，即係以前講咪觀世音係嘛，搣咗個世，因為同李世民係嘛犯太歲咁啊，你今年佢個名犯太歲啦，係啦。咁啊，今年犯太歲，咁啊會係話，咦，好似有啲唔係幾理想喎，係嘛？咁啊，其實我有個題啊，咁其實係咪即係以前咧嗰啲皇帝咧要人哋避諱，其實佢係為咗大家好，驚自己係天威震懾到其他人，所以叫人哋避開佢個名咧。我覺得反而係咁喎，因為如果一個名咧，文捷，跟住就原來柯文哲就會撞到今年嘅文捷大將軍啦。哇，咁其實都幾大鑊喎，咁樣都犯太歲嘅話。係啊，咁所以有時如果同一啲新聞焦點嘅人物撞名都比較麻煩㗎。哦，咁啊係啊，真。係啦，即係好，咁就我哋照講下佢個八字啦。咁啊嗱，嗰個時柱係照推出嚟嘅，係啦，因為我哋即係估計佢，咦，好大機會係丁亥時，咁一陣間會解釋翻啦。咁啊，照用咗呢個八字去講咗先啊，己亥年、辛未月、庚申日、丁亥時，咁啊，即係幾時啊？咁你睇翻啦，1959年8月6號出世，係啦。咁柯文哲啦，咁我哋照望翻喺呢個八字裏邊咧，因為庚金咧就佢係夏天出世啦，未月，咁同時咧就坐住個六，直接專六啦。咁所以某程度上係嘛，8個字裏邊有5個字都係土金，咁所以就叫做庚金比較旺啦。咁庚金比較旺，咁如果我哋根據翻造化玄玉會咁講啦，庚金6月3月三伏辛寒，金環以極咧就要用丁火去鍛煉嘅，再次取甲木，即係用庚金劈甲引丁呢個咁嘅別嘅格局啦，去討論話，咦，庚金最靚要見財官格，係啦，即係財官格嘅意思咧，即係佢係用呢個官星，係啦，起呢個木嘅，用火就起木，係啦，咁啊叫財官格。好，咁我哋見到佢八字其實就即係以之前嘅運嚟講，其實係算係幾理想下嘅。咁我哋照望翻啦，咁啊，佢係早行咧，等等啦，我哋照。早行你見到啦，佢係一路行緊火地啦，係嘛？早行火地，咁啊，亦都係叫做用官星而行到火地嘅話，咁理論上就會讀書叻啲嘅，係啦。咁啊，亦都佢本身自己亦都係出身於呢個教育世家啦，係啦。咁去到呢個戊辰運咧，即係30零歲呢啲時間，咁叫做天干喎，喂，見到戊申丁係咪戌啊？咁啊戌未迎出丁火。咁叫做某程度上啦，有丁冇甲，咁啊叫做用財官格有官星，咁但係錢就唔係揾到好多嘅，咁但係實際上就叫做咦，因為有用神啦，亦都係叫有能之士，係啦。咁佢喺叫做戊辰啊丁卯呢啲時間咧，其實喺台灣大學就做醫生，咁因為佢係財官格啊嘛，財官格嘅特質就係講即係叫做規矩規範。咁佢喺醫院做啲咩咧？咁喺台灣咧，佢係引進呢個叫做葉克膜技術嘅先驅嘅，咁亦都將好多器官移植啊，或者係重症嘅照護流程咧，係喺台灣就即係叫做令到個醫院咧係流程化或者標準化，即係好似而家有啲大公司係咪好中意講 SOP 啊？係啦，即係將個標準作業程序咧係加翻落去一啲嘅醫護流程裏邊。咁亦都某程度上，因為佢呢個咁嘅專業背景，加埋佢呢啲咁嘅叫做處事作風咧，係令到人即係一開頭佢去從政嘅時候，就會俾人感覺上有個咁嘅風格嘅，即係話要好講呢個係程序啊，要講專業啊，講數據啊，係啦，即係會係有啲咁嘅亦從政嘅風格啦，係啦。咁同時我哋照望一望翻啦，佢喺呢段時間即係30零歲，咁就叫做有結婚生仔啦。咁我哋照望一望咯。順便睇下可唔可以同啲用神呼應啦。咁啊，1991年佢就係叫做結婚。咁點解會結婚啊？咁你望翻咯。咁啊，理論上係嘛？如果你係用火嘅話咧，就木為妻星。咁啊，以木為妻星嘅話，要點睇啊？咁啊，戊申丁咁啊，戌係嘛？戌未迎出丁火，而從時丁壬合木。咁因為有神就容易化，咁所以就容易化到木出嚟，就變咗喺呢啲時間係嘛？喜神化到木出嚟，咪容易有老婆啦，喜神為妻。咁另外啦，去到1993年就第一個仔出世，係啦。咁佢呢年好簡單啦，係嘛？因為以火為子啊嘛，以木為妻啊嘛，戊癸化火啦，咁所以就會係生仔。嗱，1994年咧
1994年點睇啊？咁啊，庚金劈甲引丁，咁亦都係助戌啦，咁所以容易有丁火，咁自然就會有仔女啦。咁另外啦，去到1996年就丙子，係嘛，亦都係見到火喎，咁所以呢個時間咧，亦都生咗個女嘅，咁所以佢就叫做一仔兩女，都係一啲即係見到火或者化到火嘅時間，會係生到仔女啦。咁我哋展望翻啦，佢其實去到真係靚嘅運啦。係啦，就去到2009年呢段時間嘅。點解咧？因為行丙人，行丙人嘅話咧，第一大運中地支啦，終於見翻甲木。第二咯，天干個丙火會點啊？天干個丙火咧，其實就會係即係丙申化壬水，丁壬化甲木，係嘛？咁啊，某程度上亦都會令到佢呢個八字個甲木係會多咗。咁加上佢根本大運中地支有甲木啦。咁呢啲時間嚟講，就叫做丁甲並見。咁啊，再喺流年咯，2014年。咁佢就係以呢個政治素人身份參加呢個即係頭先講嘅台北市長啦。咁亦都因為佢係醫護背景，咁所以就即係取其白色力量係咪？即係用呢啲咁嘅標語去做佢嘅一啲競選嘅宣傳方式啦，白色力量呢啲嘢啦。咁喺嗰段時間佢係即係好似頭先同阿文師傅話齋，為佢同民進黨係比較友好嘅情況底下，係咪啊？即係擊敗咗連勝文就能夠係做到市長噶啦。即係當時係冇同即係民進黨係有啲乜嘢嘅太大嘅過節啦。咁啊，去到2018年喎，咁啊，咦都靚喎？點解都係靚啊？因為咧嗱，佢始終係行緊仲係丙人運，咁而且係天干咪戊申丁啦，咪戌啦，壬戌會火局啦，係嘛？即係丁幾等於5喎，咁啊。叫做用神成局喎，亦都喺呢段時間又有甲木喎，咁啊叫做，亦都係叫庚金見甲丁就係貴啊嘛，咁啊所以就再係能夠連任係嘛？雖然喺藍綠嘅夾擊下，咁但係佢都能夠贏咗丁手中，成功連任成為即係繼續做台北市市長嘅。好，咁但係去到乙丑運其實就唔靚嘅，咁啊點解唔靚咧？咁我好簡單咁講啦，咁。大家知道乙木其實係濕木嚟嘅，咁通常而家大運嚟講係咪濕木相丁係咪？即係用神多損傷咁啊。乙木係有濕度嘅，即係當好似啲濕咗嘅草咁啊，係嘛？濕木相丁咁啊，會令到丁火唔靚，因為丁火最靚要見甲木，就唔係見乙木。何況咧，丁幾等於5喎，5丑亥喎，係嘛？亦都係令到濕泥會索火氣喎，係嘛？咁啊，所以叫做呢個官星其實就已經不振嘅啦。咁再加埋啦，咁我哋要睇下。即係啲事件啦，譬如上年咁樣啦，上年就喂死老豆喎，係啦，即係佢父親身亡，咁佢好似係有保釋情況底下要出嚟去拜祭嗰啲咁嘅嘢啦，我記得係啦。咁點樣睇？咦，係喺呢個流年係？請講阿文師傅。我冇，因為其實都好似係好大阻滯先好似保釋到佢出嚟噶嘛，好似最後係參加唔到葬禮嘅。我就唔敢肯定嘅，但我知有件咁嘅新聞，所以我都要你補充下嘅。咁但係純粹死老豆呢件事，咁我哋叫咁講啦。咁嗱，因為咧佢係以金嚟角度嚟講，就以木為父親啦。咁所以呢個八字以財為父，以財為父嘅話咧，喺個流年係咪？咁因為乙木坐住巳喎，咁咩意思啊？咁我哋就可以即係咁樣諗啦。可能我哋古訣裏邊咧啲叫計善篇啦，咁啊有句說話叫月遇巳而見申，咁啊即係月木坐住巳而見到申金，咁就申金坐長生喎，咁所以咧就好容易月木受傷啦。如果月木冇強根嘅話，咁啊月遇巳而見申，咁啊喺呢個情況底下，咪容易月木會有問題咯。咁再加埋佢始終以大運嚟講，係咪啊？即係任何人都係第六條柱都係父母宮天克地沖噶啦，係嘛？啊，即係父母宮天克地沖。又係衝過月木，流年又係月遇巳而見申，咁呢啲時間咪容易啲即係屋企嘅長輩會係離世啦。咁啊，因為月木係財星係老豆，所以就死老豆啦。咁嘅情況會出現啦。咁但係當然咁講啦，即係佢呢個運嚟講，其實就唔靚嘅。咁點解會咁講啦？因為佢因為財星而導致個官星冇力啊嘛，因為濕木相丁啊嘛。咁啊，財星係咩啊？財星係嚿錢喎，咁啊唔係好大嚿錢，細嚿錢嘅。第一嚿細嚿錢都可以搞到一身蟻嘅。即係同佢而家個意境其實好相似啦。咁但係當然你話喂，嗱呢個年紀7張嘢，咁你話會唔會東山再起嘅？我覺得就即係未必係會咁多人係會繼續會有個咁嘅
意欲啦。咁但係如果佢因為去到係咪甲子運呢個甲運，其實都係繼續係甲庚丁齊透嘅，係啦。咁當然以大運嚟講，大運種地支行緊水地，其實就已經係即叫做過咗最靚嘅運㗎啦，係啦。咁但係叫做未必話係即坐17年去到咁大鑊就未必嘅，因為始終去到甲子運其實係叫做令到丁火旺翻啦，咁啊個運會靚翻啲，咁就可能會係不如係可能放水俾佢啊，甚至可能係啦，即會係出獄啊，係啦，佢自己佢做佢自己人生裏邊即最想做嘅嘢啦，係啦，可以退休啊，同個孫玩啊嗰啲咁嘅嘢啦，係啦，咁啊唔會太大問題嘅，係啦，咁睇佢自己嘅意欲啦，呢個就其實都有少少同嗰個時事咧係拉上關係，因為其實28年咧係啱啱好係新一屆嘅總統大選嘛。咁好多人都認為咧係民進黨特登去喺呢段時間即刻檢控佢，等佢錯過呢個28年嘅總統大選嘅。咁啊咁啱佢28年之後就行運，咁可能即係咪暗示佢其實佢唔選就好啲？即係可能會唔會係有一個咁嘅象會睇到咧？或者係佢對家見到佢行甲運啊，不如做低佢先喺月啊係係咁啊呢個機會率都有嘅。咁其實佢因為一嚿細嘅錢而搞到佢一身蟻啊！喂，一嚿細嘅錢搞到一身蟻啊！喂，佢如果唔係月丑冇個月木嘅，佢丁方唔會咁麻煩噶嘛。咁而家令到佢個仕途受損，其實即係因為呢嚿細錢啊，係啦。哦，哇，咁啊，真係好有個樣啊，好似係即係嗰件事嘅發展。因為其實而家係咪嗰個政府告即係嗰個司法即係告法院告佢咧？咁大概係講緊佢收咗210萬嘅政治獻金，跟住就批咗個咩？我想問嗰個咩貨幣啊？台幣啊，210萬台幣。咁嗰個50萬港紙50萬港紙，但係嗰個項目咧係200億台幣嘅。係啊，嗰個項目比例咁細喎。如果以收錢嚟講，嗱，其實咧，所以咧就好多喺台灣嘅嗰啲網友又好，或者好多嗰啲人咧，就佢對呢件事有啲保留，因為覺得咧，嗱，首先個金額細先，第二件事咧係一路都揾唔到當其時佢哋聲稱收咗即係賄款嘅嗰個金流，即係其實金流好易揾嘅啫嘛，你查銀行記錄啊，你有幾多錢咁又係好容易查到，咁但係一直都揾唔到嘅，咁唯獨是係呢210萬咧。係由呢個慶京間即係公司嘅老闆咧，佢入咗錢落去民進黨嘅專戶裏邊咧，嗰210萬咧係先揾到嘅，即係先有件咁嘅事。咁所以咧呢嚿錢係真係相當細。另外咧，因為佢係一個政治獻金，咁同嗰個賄賂咧係因為有少少都幾遠嘅出入嘅，所以咧呢件事都幾好笑嘅，因為咧係完全唔係幾諗到究竟點解會發生個咁嘅貪污。講得難聽啲，講真200幾萬50萬喎，去換個幾多億啊？40億嘅項目喎，即係我諗香港係做唔到呢件事啊。even 去到而家，所以即係有啲 tricky 嘅。係啊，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喺紫微斗數咧，你都好特別會見到，其實佢唔係好因為貪財嘅問題而領嘢嘅，即係佢好特別嘅。如果我哋開翻紫微斗數個盤啦，即係等阿 Kelvin 師傅等我分享一下我自己嘅發現先。咁就係咧，你會睇到咧佢呢個本命咧，我哋睇到呢個本命啦。咁你見到佢本命嘅三合，咁其實都好符合佢做醫生咁啊，武曲七殺，因為嗰啲咧，即係尤其是武曲化祿咧，咁我哋會講話呢啲咧係可以話係揸刀揾食嘅。咁當然啦，你話哇揸刀揾食咪劈友，咁有啲人咁講啊，咁但係醫生都揸刀揾食噶嘛。喺古代咧，就唔興香啫，咁現代哇大佬仲唔發達咩？咁另外啦，咁啊官祿咁子貪，咁通常咧子破啊，子未破軍，通常喺官祿宮咧，我哋會講佢喺做嘢方面咧都幾係點講啊？陰濕啦，即係可以咁講啊。因為咧通常咧子破咧，我哋會講嗰件事咧係好陰陰濕濕咧，嗰啲人咧會諗到好多計嘅，係啊，即係你會發現到，如果你發現到身邊嘅人咧，佢做嘢嘅時候咧，佢陰濕，可能佢哋子破上身嘅，因為咧好容易諗到啲邪惡嘅計劃，係好容易執行嘅。咁佢哋係諗到嘅。咁另外啦，其實成件事最好笑嘅係乜嘢咧？咁佢設
遷移宮，你本命嘅遷移宮咧，你會發現咧佢文曲係化忌嘅。咁好多集我哋都講過，咁文曲化忌通常代表乜嘢咧？就係嗰啲文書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即係總之佢係關於啲文件上嘅嘢咧，佢好有機會會領嘢嘅。咁其實你見到啊，其實佢咁多年來咧，我諗佢自從當選到去卸任呢段時間咧，好多文件上咧好多案嘅，即係例如嗰啲乜嘢突然間簽咗啲新即係嶄新嘅嗰啲即係 CCTV 嗰啲合約咧，咁因為市政府有啲CCTV 嘅合約要更新咁，咁佢又會簽咗啲咁嘅嘢嘅，咁咧咁佢一路咧都喺度譴責話啊嗰件事係唔啱嘅，因為咧嗰啲 CCTV 傾埋嗰個合約咧係唔好，咁但係佢又簽咗嘅，然之後咧佢就出嚟解釋，跟住寫個 memo。留翻俾下一手，話其實咧呢個合約有問題，咁合約有問題你都簽咁得意，咁所以好多時候咧，佢呢啲人咧就會做咗好多古怪嘅事，係關於文件上面，尤其是本命遷移宮，即係遷移宮，因為我哋咁耐以嚟都講緊佢係公共宮啊嘛，即係關於你 public 嗰個即係公眾形象啊 public image 嘅問題嘅，所以咧好多時候你要見到咧佢做嘅文件好混亂嘅，即係但係雖然佢係一個專業人士啊，咁但係。佢做嘅嗰啲關於文件嘢係相當混亂，所以你會見到佢都幾奇怪嘅。好，咁跟住啦，咁我哋睇到咧，咁呢個 Kelvin 師傅嗰個邏輯咁樣啦，因為佢大概係09年嗰段時間係最旺嘅八字嗰度，即係個格局高嘛。咁你喺紫微斗數角度咧，你都會見到咧，佢呢段時間咧，即係呢個運咧係日月反背嘅。咁話日月反背一聽好似個名好似好差咁，但係咧好多偉人咧。即係包括係蔣總統咧，佢都係日月反背格嘅，即係日月反背反成大貴咧，呢個機會好高嘅可以。咁啊，當然啦，咁尤其是你要見到啦，佢呢10年咧，啱好呢10年要選舉10年咧，你要見到佢大官咧有個天梁化科嘅，咁好特別嘅，因為天梁咧本來咧係一粒咧係嗰啲善星啊，即係你可以任星啦，咁。通常佢喺官位咧就代表佢做緊一個好親切嘅形象嘅，但係雖然佢不過冚宮咧，佢就會好識得講嘢，尤其是化科咧，即係你會發現好多好傳奇嘅人物咧，佢選舉嘅時候咧，如果佢通常見到天梁化科喺佢嗰個10年咧，通常佢選贏嘅，即係包括係啲咩人咧，就係阿希特拉啊，同埋普京，咁咧佢即係好多時候你會見到佢哋咧會喺天梁化科咧喺自己嗰個即係啱啱得到權力嗰個10年嘅，因為佢要選舉嘛，佢哋都即係重申阿希特拉同埋普京都係民選噶，咁當然啦，民選之後發生咩事就大家唔知啦，咁所以呢10年咧就係佢選舉最 hit 嘅位置啊，咁但係問題咧，佢始終咧係呢10年咧嗱，我哋會睇翻啦，大遷同埋呢個大財，你會分別見到地空同地劫噶嘛。所以10年咧，你發現佢首先大遷，佢有好多唔同嘅嘢夾佢嘅，例如For example，即係突然間咧藍綠都合作咧攻擊佢嗰個市長位嘅，即係你見啦，咁通常藍綠就死對頭嚟噶嘛，但係都不約而同咧合埋一齊嚼你咧，咁即係大家都知啦，哇幾慘啊！通常地劫喺大遷咧就係咁啦，嗱，多人去多劫難，多人陷害，多人咧攻擊佢嘅。咁啊，其一啦，其二啦，大財地空。咁通常咧，嗱，一係咧，呢啲情況喺財宮咧，我哋會即係地空喺財宮咧，通常咧一係就自爆冇錢，一係咧就可能個人咧就冇咁貪錢嘅呢10年，即係原則上啊。咁所以咧，你要發現咧，佢其實咧嘅即係收入咧唔係好多嘅啫。咁即係大部分嘅錢咧，我諗佢都去咗佢自己搞嗰個檔度，所以佢自己本人咧個錢銀咧係比較少嘅。即係 even 佢而家交保嗰7000萬，都係傳說係問佢呢個媽媽同埋佢即係屋企人就同老婆借嘅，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唔係咁 OK 啦。咁啊有啲人話哇7000萬都好多，咁但係如果你憑一個佢曾經做咗咁多年即係主要嘅醫生咧，咁喺台灣都唔係平噶嘛，大佬。就算做醫生都係一個高職業嚟噶嘛，咁攞到7000萬其實就真係唔算少嘅，即係唔算多啊。所以有啲時候我哋會咁睇啦。咁我跟住之後咯，咁一轉身去到
丁卯限啦。咁呢個限咧，其實原則上咧，你就咁睇咧都 OK 嘅，係咪？咁但係唯獨是咧最大鑊嘅係乜嘢咧？就係呢度啦。咁喺大命咧就翻去本命嘅遷移宮。咁有啲咩後果啊？咁即係呢10年咧，你要發現咧佢最勁嘅嗰啲文書嘅案件咧，就喺呢10年啦。咁啊，你見到啦，佢啱啱好咧，咁啊去到24年啦，即係呢個大限嘅24年咧，你會發現咧，佢就爆偈嘅，就咁啱咧，呢個大限咧，因為上個大限咧都仲還好，起碼咧佢仲有個，即係佢成個大限咁樣咧，佢呢個仲係日月反背格啊嘛。咁但係如果呢個大限係文曲化忌咧，咁啊成個故事喺大遷咧，即係喺個本命遷移宮咧，咁你就會發現佢成個嘅嘢咧，你會有個即係文件上有問題之餘咧，仲喺匹敵個公眾裏面發生嘅。咁公眾發生之後咧，會點咧？咁你梗係領嘢啦，係咪先？因為佢文件本身做得唔好嘛。咁所以你爆發啦，去到24年啦，再行翻呢個戊辰呢個宮位咧，咁啱好地空地劫又入嚟喎，喺年遷同年財喎。咁因為即係財嘅問題，再加埋喺即係有個劫難啦，你又見到突然間有個劫入咗嚟，咁所以佢突然間24年就俾人拉咗啦。即係關於呢個文件上邊嘅嘢嘅，咁都好。你話佢係咪好慘咧？咁我又唔覺得佢非常慘。咁但係你話佢係咪有少少無辜咧？都係嘅，因為咧即係少少題外話，因為台灣咧呢個政治嘅問題咧就好嚴重嘅，即係行政嘅錯漏咧係我諗我哋香港人唔係咁容易估到嘅。即係我哋喺香港咧，好多會坐監嘅嘢，喺台灣係唔會發生嘅。即係例如 for example 嗰啲，我哋專款專用係一個常識嚟咁，但係嗰啲台灣唔係嘅。即係你話只要大嚿錢，我最後咧使咗600萬，全部用晒落去公帑咧就得噶啦。咁香港唔係噶嘛，香港買杯叉碟嗰啲紙，即係嗰啲你唔可以攞買杯嘅錢去買紙碟噶嘛。即係香港我哋大家嘅常識。咁但係台灣唔係噶嘛，台灣係最後咧，我只要個 party 用翻晒嗰啲錢咧就得噶啦。咁所以咧好多呢啲行政上嘅漏洞，所以佢最後結果好大明顯咧，就係因為佢呢段時間咧，佢呢10年咧，佢嘅文書做得唔好啦，一來，二來咧咁啱會吹到個運咧，咁佢咪即刻嚟咯。呢10年佢本來應該係好大問題噶啦，你嗰個文書你成日都做得唔好啊，你亂嚟啊，咁咪爆計咯，係啊，咁去到25年啦。真係阿文師傅嗱，喂，你2024年咧，我哋睇翻佢個八字咧，喺月丑運咧，佢係大運，即係佢係大運裏邊上5年下5年啊嘛，咁啊月運咁就上5年，丑運就下5年，咁啊佢2024就啱啱入丑運，咁入丑運嘅話咧就丁己為午丑亥喎，咁啊真係完全晦火喎，咁啊所以即係佢喺個運嚟講，同你個紫微斗數都係呼應到，真係會行緊衰運嘅。係啊，因為其實都有少少衰噶，咁所以個故事去到上年啦，咁啊直情你見到啊，咁你流斗飛星，咁你見到佢哇正月咁飛咗落去父母宮，咁即係太陽化忌，咁啊即係阿爸爸都走埋啦，咁所以你見到呢10年咧，尤其是因為佢本身個大命，即係大命咧，佢唔係一個即係算係好好噶啦，因為佢起碼佢都唔係啲空劫啊。佢只不過係文曲化忌咁，所以佢會不斷咁樣喺呢10年咧，會好多案跟住佢嘅，係啊，就咁睇都會好多案跟住佢嘅。咁你話成唔成功咧？就唔敢講，即係過唔過得入咧唔敢講，係啊。但係咧就會呢10年都最少都好多案跟住佢啦。咁尤其是去到26年今年咧，咁係嗰啲嗱又見到啦，嗱咁啊你喺連官咁啊，即係流官，你又見到地劫啦；流遷又見到地空，咁即係今年咧又嚟啦。咁啊有好多唔同嘅嘢咧，就等住你玩嘅，係啊，即係佢你要見到佢依10年最少都會繼續會因為呢啲文書嘅案咧，會不斷咁追住你，去到一路咧，我諗要去可能真係要去到好後期咧，即係過埋30啊，到你去到31年咧，過埋呢個運咧。先會好少少嘅，係啊，咁你話佢會唔會再東山再起啦？嗱，其實問心啦，咁去到咁老咧，即係你有心都無力噶啦，即係去到阿馬英九嘅年紀，你叫再選總統咩？咁啊冇可能噶嘛，係咪先？咁
即係去到呢個情況，真係都幾難搞啊！所以咧，即係如果你命盤裏邊咧有啲咁樣嘅問題咧，即係本命裏邊咧，我哋就咁睇咧，哇！你原來一開始喺個遷移宮有啲咁嘅事喎，咁其實原則上你應該成個人個 focus 就要小心你簽嘅文件啊，或者一啲唔同嘅情況，即係你要留心咯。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好似柯文哲啊，一個好好例子嗱。如果你問我個人立場咧，或者睇時事咧，我唔覺得佢真係好貪心地想貪污嘅，係即係佢可能好明顯咧係想咧做一啲叫做咩啊，即係利用呢個政治獻金，自由啲運用個政治獻金去達到佢多啲即係個政黨支持率嘅啫。我諗佢最多係咁，因為佢就咁睇，你睇證據都好啦，嗱，揾唔到嗰啲贓款，揾唔到賄款嘅金流。唯一揾到嗰個咧入咗去政治獻金，咁台灣嘅政治獻金咧，其實係一個好專門嘅範疇嚟嘅，唔係咧叫做常人你就咁去攞到嘅，即係你入咗去政治獻金嘅專款咧，有條政治獻金法咧，特登去管理呢件事。所以咧，如果嗰個即係嗰個賄款係會入到去嗰個位置咧，係冇可能嘅，即係你唔可以話佢係賄款咯，因為如果係咁嘅，嗱，民進黨同國民黨都應該要俾人拉晒，因為嗰個邏輯唔係咁做噶嘛，所以佢原則上咧好大問題就唔係因為佢自己貪財起意。如果貪財起意咧，通常咧嗰啲盤咧就唔同嘅。通常嗰啲盤咧，佢會喺呢度咧，佢流年咧都會有廉貞啊，或者有啲唔同嘅嘢咧，即係貪心或者怕破軍啊，一啲虛耗嘅錢咧，佢會做好多唔同嘅嘢，或者去貪狼，即係鼠竊狗偷嘅嘢。而最後觸發到律法嘅，咁佢咧，即係佢個人，我諗佢最多貪小便宜啫，即係好似最多曾蔭權嗰啲，即係幾廿萬咁啊，玩完啦，咁啊嗰啲貨仔嘅啫。你話佢係咪好貪心咧？我覺得佢未必嘅，係啊。其實因為八字都類似情況啦，因為你見到我哋喺月丑運，就因為個濕木傷到個丁火官星啊，即係濕木其實對於庚金嚟講一個陰財，即係個細嚿嘅錢，但係搞到好 Q 快。係啦，因為一嚿細嚿嘅錢咧，就影響到自己仕途。咁其實即係如果你話叫做喂，我哋即係咁講啦，當時又好明。喂，以同參角度係嘛？喂，你係文書有問題，而我哋見到係因為有啲小嘅錢銀有問題嘅。咁如果加強喺呢啲地方度留意，咁咪可能會避免到或者減低到呢件事嘅傷害程度或者影響性咯。都係噶，因為其實咧，我哋睇即係我哋有時候成日講同參，點解會有同參咧？因為有啲時候咧，你紫微斗數咧，你去引申嘅時候咧，你會睇到佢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咁你話佢錢嗰方面咧，要好留心嗰個盤係究竟係咪真係有啲咁嘅嘢噶嘛？所以咧，如果我哋即係用埋八字去睇咧，咁啊會再簡單啲，因為呢八字好快你會 forward 到呢啲嘢。而係紫微斗數唔係即刻睇到嘅，係要慢慢攣嘅。咁我哋叫做咁樣會同參就叫有交流，唔會變咗你有你講，我有我講啊。咁啊可以大家一齊埋會好啲啊，係咯。咁啊係啊，所以有時候咧，我哋去研究命理咧，我哋通常就唔係淨係睇一家之言噶嘛，係咪先？我哋呢啲好不斷咁去睇下其他即係成功嘅，然之後湊翻嚟咁啊，令我哋大家都可以即係精進落去噶嘛。好，咁啊，傾雲師傅仲有冇啲關於咧佢個八字嘅補充啊？佢個八字補充就so far冇噶啦。咁但係我哋可能都會係繼續 keep 緊我哋我同阿文師傅會搞一個係即係八字同紫微咁嘅叫做同參嘅班啦。咁我哋即係先係會將大家即係譬如八字一啲基礎學理同埋紫微基礎學理灌輸俾大家。之後咧就我同阿文師傅會可能有啲例咧，就好似而家咁樣啦，係啦，咁就會係可能一個例咁啊，同一堂咁啊，我哋就會兩方面一次過講一個例，咁就去教你咯。咁如果係有興趣嘅，咁我哋就可以係啦，去揾下我哋啊，係啦，我哋可以即係用呢個方法咁樣去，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喺個命理上邊去做一啲有趣嘅fusion 係嘛？可以咁講啦。冇錯，咁係啊，有咩事咧都可以揾我哋嘅，我哋慢慢同你傾都得。咁啊，其實嗱，咁柯文哲呢單案咧，咁啊，我哋都會繼續睇住個事態發展啦。咁睇下係咪好似我哋所講咁樣，佢係真係咁大鑊咧，可以繼續領嘢，或者我哋都係
都係亂噏嘅啫。咁可能好似上次啱啱台灣有幾個師傅話佢金單案係冇事噶嘛。咁啊，嗯好明顯就翻咗車啦。咁所以咧，嗯但係都好好嘅，我都好鼓，即係我覺得佢哋都印象好，因為佢首先佢會道歉先，佢話我睇錯咗，嗯，唔好意思。所以我都幾欣賞佢哋啊。咁嗱，有啲咩情況，咁我哋會再留意、再分析俾大家聽，究竟佢呢個命嘅走勢係點啊？好，喂，今日咧，我係啊，哋都咁多先啦，好唔好？好啊，係啊，好，咁我哋下一集咧，我哋再同大家見嘅，下個禮拜再見，好，拜拜。好，拜拜。